Hello YouTube，我係赤龍友，今日咧用大家睇兩件 Canon 最新嘅 product 啦。咁分別咧就係最新嘅 R6 Mark III 同埋呢支新嘅45mm 1.2光圈嘅鏡啦。我哋先講咗部 R6 Mark III 嘅機身先啦。R6 呢個系列呢，我一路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entry point 嚟嘅，即係對於 Canon 嘅用家嚟講，即係佢會俾到一個實淨啲嘅機身，你亦都有好多好齊全嘅功能，個價錢亦都唔會真係好貴嘅。咁而家嚟到第三代呢，我哋見到呢一個完成度超級高嘅一個 version 啦。咁而家呢係有一粒新嘅3250萬像素嘅 CMOS 啦，即係同之前發布嘅 C50 呢，其實係 share 緊同一粒 sensor 嘅。跟住成部機呢，同部 C50 都好似嘅，最大嘅分別就係而家有翻個機身防震，同埋有翻個機械快門啦。咁同部 C50 比呢，冇咗嘅嘢就係佢而家冇咗個散熱嘅風扇嘅，因為呢部機主打就唔係真係拍片，係攞嚟影相多嘅。咁但係呢部機嘅 video feature 都係好強勁嘅，其實同部 C50 都係真係好接近嘅。咁但係主要嚟講，影相嗰一 part 我覺得係一啲問題都冇嘅。我哋初步試過，其實覺得部 R6 Mark III 喺影相方面嘅 feature 其實嚟到2025年嘅呢一個年尾嘅階段呢，基本上呢啲機影出嚟嘅畫面同佢嘅對焦個人嘅 function 其實已經係冇得輸㗎啦。咁第一件事一拎上手呢，其實而家呢部機嗰個 grip 呢，同上一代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依家揸上手呢，嗰個手感係貼服咗好多嘅，即係佢又冇特別個機身做厚咗，但係你拎上手嘅時候係感受到佢而家係好揸咗、實淨咗嘅。咁另一樣我好喜歡嘅 upgrade 呢，就係我哋而家終於都有 CF Express Type B 嘅 card slot 啦。上一代嘅 R6 Mark II 咧係用2張 SD 卡嘅，咁可能對於一啲要攞嚟做嘢嘅用家嚟講，可能有少少唔方便啦。2張 SD 卡始終個容量比較上細啦，可能個速度唔夠快啦。依家呢部 Mark III 係有一個 CF Express Type B 嘅 card slot 同埋一個 UHS-2 嘅 SD 卡 slot 嘅。咁其實有咗 CF Express Type B 咧，就意味住而家嘅呢一部機咧，個連拍個 buffer 咧係比上一代係高咗足足有1倍嘅。咁喺電子快門底下用緊1秒40格嘅模式咧，你係可以連續影到150張 RAW 嘅。咁其實機身方面嘅改動咧，又唔算真係好多嘅。個 EVF 同埋個 mon 咧，無論喺 size 同埋 resolution 方面咧，同上一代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今代咧有少少唔同，就係個 HDMI 我哋變咗做 full size 嘅 HDMI 啦。另外咧喺拍片嘅時候，我哋多咗個 Tele Light 可以用，即係你會見到喺機身上邊呢度係有咗一粒紅色嘅燈嘅。咁但係呢個 Mark III 嘅機身咧，我有少少投訴嘅，就係後邊呢個大轉盤咧，佢而家變咗係有 click 嘅，即係以前嗰部 Mark II 或者其他 Canon 嘅機，嗰個 click 嗰個聲係好細嘅，即係好腍嘅。而家你轉呢個轉盤咧，係有少少嘈嘅。咁但係上面嗰兩個轉盤咧，無論喺個聲同埋個手感方面咧，都係同以前啲機一樣嘅。唔知點解而家後邊呢個大轉盤咧，個聲就有少少唔同，係有少少嘈嘅。諗 overall 嚟講，我覺得其實呢個機身咧係合格有得㗎。最緊要嘅嘢都係佢而家有 CF Express Type B 嘅 card slot 啦，個 grip 好揸咗，同埋各樣嘅掣位其實個 placement，我覺得經歷咗3代之後，而家呢一個擺位係一個最舒適嘅位置嚟㗎啦。咁而一個餡就 upgrade 咗做呢粒3250萬像素嘅 CMOS 啦。咁佢唔係一粒 BSI 或者 Stack Chip 嚟嘅，佢都仲係一粒前照式嘅 CMOS 嚟嘅。咁但係 Canon 亦都係揸乾咗呢一粒前照式嘅 CMOS 㗎啦，因為佢嘅電子快門連拍速度可以去到1秒40格，佢亦都會支援一個20格嘅 Pre-continuous shooting 嘅。咁對焦方面亦都比起之前其實又再快咗少少，又再好咗少少，啲 subject detection 又會再靈敏咗，亦都會再先進咗嘅。咁但係嚟到今時今日，我覺得其實呢啲嘢都係一啲好 minor 嘅進步嚟嘅。咁大家一開始已經知道，其實呢部 R6 Mark III 其實就係部 C50 嘅影相版啦。咁但係佢喺拍片嘅 spec 咧，其實同部 C50 係基本上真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佢有 7K 嘅 Open Gate Recording 啦，有 Cinema Raw Light 嘅呢啲 format 啦。即係其實而家呢啲機
可以 offer 到俾大家拍片嘅 spec 呢，其實係真係夠用有餘㗎啦。咁由於佢係冇風扇嘅緣故呢，佢喺散熱嗰一 part 其實係同部 C50 比呢係完全冇得比嘅，因為 C50有個風扇，基本上你就係可以無限屌嘅，你會有一個 limit 喺度嘅。因為始終你拍緊一啲咁大嘅 format 呢，部機冇一個 active 嘅散熱系統，其實 overheat 係好正常嘅。咁我哋試一試究竟呢部機個 overheat 個 limit 究竟喺邊啊？咁老實講，部機呢，其實我冇覺得佢好驚為天人，甚至覺得佢有少少悶添嘅。但係呢，嚟緊呢件 product 呢一支45 1.2呢，就真係一啲都唔悶啦。咁爭啲講漏咗，大家好 concern 嘅一樣嘢就係個價錢。咁我 R6 Mark III 呢，官方定價19000鬆啲蚊嘅啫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口價都唔算好浪嘅，反而大家要留意下嘅就係呢支45 1.2啦。呢支鏡呢，個官方定價呢，係3000頭嘅啫，佢應該係市面上或者有史以來出過原廠最撚平嘅1.2光圈自動對焦嘅鏡頭嚟嘅，應該冇人係有試過賣3000零蚊嘅1.2嘅自動對焦鏡嘅。呢一個咁樣嘅 spec， 其實我未開始試啊，我淨係聽到咋，已經扯扯地㗎啦。嗱，呢支45 1.2呢，係得346 gram 嘅啫，拎上手呢，其實都真係輕飄飄嘅，唔講你係完全唔覺佢係一支1.2嘅鏡頭嚟嘅。咁佢唔似得以前有啲平價嘅入門 RF 鏡呢，就係喺對焦嘅時候個頭係會伸出嚟嘅。咁而家呢個鏡身設計呢，我係非常喜歡嘅，因為呢，佢而家呢一個假嘅內對焦呢個 system 呢，係非常之好嘅，同以前支 EF 嘅 50L 嗰個模式係一樣嘅，就係佢用個鏡筒包住咗入邊嗰個鏡組，咁所以呢個 AF 嘅動作其實就係喺個鏡筒入邊發生嘅啫，係唔會有嘢伸出嚟嘅，個頭係唔會趌出嚟嘅。以一支3000零蚊價位嘅鏡頭嚟講呢，我會覺得佢個光學設計其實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7組9片嘅光學設計，加上呢一個9片嘅光圈葉呢，其實出到嚟個散景效果真係比預期中好嘅。當你知道佢係3000零蚊嘅時候，其實你冇好大嘅 expectation 嘅本身，但係當你見到個畫面個效果之後，其實就會覺得係抵撚到撲街。其實呢件事係大家可以睇下啲 sample 相，係一啲都唔似一支3000零蚊價位嘅鏡頭影出嚟嘅嘢嘅。咁唯一有少少挑剔嘅位呢，就係其實佢個 auto focus 又唔算真係好快嘅。咁始終因為佢用緊一個 STM 嘅摩打啦，咁就同平時我用開嘅啲 USM 或者而家新嘅 VCM 摩打都有少少出入嘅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3000零蚊冇投訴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支45 1.2咧，好大機會就會成為所有 RF mount 用家買嚟傍身嘅一支鏡啦。即係大家就唔會再考慮去買支51.8㗎啦。即係你俾多少錢就有支1.2，其實係好吸引嘅。咁我哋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